今日咧，我專登咧親自訪問咧阿 Gary 一個新學生，因為點解我要訪問佢咧？佢係一個大學生，就嚟畢業嘅。係就嚟畢業。咁你之前未嚟呢度玩之前咧，係咪喺 California 玩？唔係嘅，唔係嘅，嗱你唔係喺 California，喺另外一間大場玩嘅，好大間嘅。係都好大間。我知道好多人排隊都要去廁所嗰只咧，廁所都要排隊嘅，係嘛？去廁所都要排隊。但係嗰陣時你去嗰陣時咧，係應該係大學一年班。我諗啱 DSE 畢業。啱 DSE 畢業。咁點解你會去？你去到係上咗3年，我聽你講咗3年都係教練㗎，係嘛？有教練有我自己咯。係啊。幾錢堂教練？900。咁一個啱啱讀大學嘅後生仔要俾900幾蚊堂教練費，900幾蚊。咁你開頭覺得係貴唔貴嘅？其實我覺得貴。係啊，但係就唔好意思推。我知道你係唔好意思推，因為佢哋一班人咁圍住你，你變咗唔好意思推係嘛？咁我點解要我專登訪問佢咧？其實我嚟緊咧，其實好多大人已經唔會喺大場俾人呃。消費者開始聰明，因為點解咧？消委會已經公開晒，同埋佢哋啲大場已經公開晒自己嘅銷售手法，咁所以大人係唔會俾人呃。咁嚟緊嘅目標對象係啲咩咧？通常都係啲大專生啊、大學生啊，啱想要啲好嘅身形，又就嚟出社會工作，係咪咁嘅心態啊？係嘛？咁佢哋咁容易咧，去嗰啲大場咧，就好容易俾人哋去推銷。即係好似阿 Gary 嗰陣時咁講，900幾蚊同我玩咗3年。咁你喺呢度玩咗幾多堂？5堂。我覺得你初嚟咧，對我哋好似有啲戒心。考慮我見你唔多同我講嘢，冇乜笑容。點解會係咁？咁通常第一次嚟一定有個場隔住嘅。係咪因為喺嗰邊有啲唔好嘅？即係嗰邊有啲唔好嘅遭遇，變咗你驚嚟到呢度，我哋都同佢哋差唔多係咁。我諗會有一個，即係我諗自己會有個感覺係咁樣，即係咁會睇定啲先，會有啲擔心，所以睇定啲先。所以我嚟緊呼籲緊大家就係、如果你哋係後生仔嘅，不妨去康文署試下先。試下啱唔啱玩先，同埋打好咗個底先，即係試下件衫啱唔啱你玩先，然後先再接觸揾一間有歷史嘅可靠嘅，咁唔會係淨係得我一間嘅，咁你一定要去一定去康文署試下先，唔好貿然衝上啲大場度咧，因為佢哋嗰啲銷售手法係好層出不窮。你一個好似後生仔有嚟，好似 Gary 佢好斯文。佢上到去應付唔到，咁變咗佢玩咗3年，但係都冇嘢。你喺嗰邊玩3年個感覺係點啊？唔緊要，你坦白講出嚟得。個感覺就係佢即係其實啲教練係俾唔到你真係要嘅嘢咯。咁就其實我自己諗嘅唔係操嘢，而係你每堂要幾錢，就係。但係點解你嗰陣時唔停咧？有試過停㗎，即係因為嗰度嘅教練俾唔到我試，即係咁佢嗰度有好多教練係我知佢哋會係輪住咁去 sell 你咁樣，即係有啲教練離職之後又揾另一個教練，咁我可能轉咗唔知5-6次咁樣。我轉咗5-6次啊！因為點解佢哋離職嘅機會好大，就因為佢哋咧一 sell 唔到數咧就要俾人炒嘅，咁變咗佢哋真係唔係一個專業嘅教練咯。嗱，反而你去康文署唔同。嗱，點解我話康文署唔同？康文署嘅教練佢唔係為咗 sell 你教你，佢有時一個教10幾個。佢哋讀完張證書去康文署，佢哋嘅實習機會仲大過出邊嘅私人教練好多。咁變咗康文署嘅教練係專業嘅，因為佢一個教好多個，佢攞過好多個經驗，所以我覺得一個好似你哋嗰啲年青人想接觸健身，去康文署接觸先。
咁唔會俾人呃咯。咁佢今次嚟呢度玩咗5堂，我見佢呢2堂開始同我有傾偈啦，我先知道佢喺3年話玩咗900蚊堂，我今日先知道，所以我今日就同佢拍，佢又話好肯拍出，所以我好多謝你先啦 Gary， 因為嚟緊好多後生仔，啱啱咧香港咧公開大學個學會咧都揾我去商量。佢哋話揾個學，佢哋個學會咧就專嚟我哋個場訓練。咁我話唔緊要，你咪叫佢哋過嚟咯，因為我覺得佢哋會係最危險性最高嘅。佢哋而家嚟喺出邊俾人呃嘅機會，所以咧大家咧想去做，去康文署試下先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貿然走去啲大場度咧，你未必應付到，或者同家長講咗先，同家長商量下先，唔好自己走去咯。唔係嘅咧，一陣就出事，咁就最慘對出事係冇人知，但好多人嘅心態就係俾人呃咗，係唔想出聲，即係唔想話俾人聽。咁下一個受害者又會係咁。所以阿 Gary 咧，即係佢唔怕出鏡，咁佢講呢件事實出嚟咧，即係真係好多謝你。咁你喺呢玩咗5堂，感覺係點啊？我諗個感覺係好好嘅。咁邊樣感覺好啲？你剖白多少少可以？我諗係即係第一係教練俾我嘅感覺啦。咁第二樣嘢係。自己會有一個動力，真係去做好健身呢樣嘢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嘅原則就係咁樣，同埋我哋唔會，我覺得玩健身唔係話玩幾年嘅，咁我都希望同阿 Gary 佢嚟就嚟畢業啦，佢係咪就係畢業啦？係啊，咁玩到畢業咁即係玩多幾個月練好個身形出去做嘢就 OK，即係唔需要話永遠簽長約嗰啲，我覺得係唔需要咯。或者有時佢第時再需要翻嚟1個禮拜上1堂啊，或者2個禮拜上1堂，我都覺得係冇問題嘅。所以我哋唔需要推銷人，最主要係人哋嚟到想健身想得到啲咩？其實健身你想得到啲咩㗎？除咗身形，我諗係自己嘅自信心啦，第一。第二樣嘢係我諗可以同多啲人接觸啊，咁個社交圈子大少少。係啊，我覺得 Gary 係好燒文，好少講嘢，因為佢今日第5堂其實我今堂先同佢傾偈，頭4堂我都冇乜同佢傾過偈，因為我見佢唔多講嘢，冇乜笑咁，我覺得有啲擔心。咁原來今日同佢傾過偈，佢話以前有咁嘅遭遇，所以佢就擺一埲牆出嚟。但係我今日好開懷咯，同佢傾偈，即係得到我都聽到佢咁樣講，咁我都勸喻好多後生仔，千祈問個家長先，或者去康文署試過先，好唔好啊？好多謝你啊 Gary，好。